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奇虎啊！今集好開心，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呢位人物，叫做歐陽曼成 Jimmy O Yang。咁佢係咩來頭呢？其實佢算係一位香港人嚟嘅，不過佢就係自小喺上海出世啦。咁就好細個落咗嚟香港讀小學同埋中一，中一之後咧就全家移民咗去美國嘅。咁點解會講佢呢？因為哇，香港人做棟篤笑，其實即係大家我諗耳熟能詳嘅，除咗黃子華啊、張達明之類咧，都冇乜邊個話好出名。呢位歐陽曼成咧，老實講都算係一半香港人，一半上海人，又三分一可能係美國人啦。咁但係佢自己自稱係香港噶嘛，咁所以我覺得都當係香港人 OK 喎。同埋咧，我都有留意咗佢年零兩年啦，唔係好耐。佢網上擺咗好多佢棟篤笑影片出嚟，我哋係完全體會到、意會到嘅。因為可能大家嘅背景差唔多，都係喺香港讀小學啦。咁我直情喺香港土生土長啦，佢就中途走咗去美國啦。咁你發覺咧，喂，佢講啲嘢咧，唔同一般講英文棟篤笑嗰啲人咧，都係太多一啲我哋唔會明嘅叫做俚語啊，即係 slang 啊。佢係好多好切合香港人嘅生活題材或者感覺，就算佢喺講外國長大都好啦，咁你都會 get 到佢移民嗰啲痛苦啊，細個俾人歧視啊，諸如此類嘅，所以好有共鳴，亦都係我覺得哇，有時上網睇嗰啲外國人講棟篤笑咧，真係笑唔出噶，即係個個喺度哈哈笑，你唔知佢笑乜，因為我哋始終背景唔係真係外國人，亦都唔明人哋嗰啲俚語啊嘛。但係呢個歐陽曼成唔同啊，我唔覺意睇到佢嘅啫，年零兩年前，哇咁搞笑嘅，最頂人係佢講英文我都會明到喎，因為我啲英文老實唔係真係好叻，雖然我同我老公係用英文溝通，但係都唔係 native，我哋大家都，所以都唔算係好叻。但係歐陽曼成啲英文咧，唔知係咪就翻啲觀眾定係點啦，佢係 OK 容易聽嘅喎，咁同埋始終可能佢點叻都好咧，啲英語唔算係即係直情係美國人嗰種咧，嗰啲講得好快啦，又或者係真係為咗切合觀眾咧講慢咗。我覺得佢啲英文幾好聽，同埋我都鼓勵啲年青人，尤其是得閒多啲聽佢講下笑話，佢係完全係帶到幽默感俾你啦，同埋咧佢係令你練到英文啊，真係，尤其是 listening 方面啊，即係聽力方面。嗱，咁呢度長話短說啦，講一講佢背景先。咁歐陽曼成咧就算係一位香港裔嘅美國男演員啦，咁同埋佢係一位棟篤笑嘅演員兼作家。咁佢點解會成名嘅咧？就係唔係因為佢棟篤笑咁簡單，係因為佢後來發展到去電視圈啦，喺 HBO 喜劇《矽谷群英》咧飾演楊靜一角咧就係成名嘅喎。咁我真係上網睇翻嚟嘅啫，呢啲資料我冇睇過呢套戲，唔知佢做得有幾好，但係我就係知道佢拍下戲咧。終於遇到個好角色，就俾佢上到位。同埋本身聽聞呢個角色係出一兩集，點知就係佢做得好，又有幽默感。最終咧呢個角色咧係變咗其中一個，唔好話主角啦，即係只要擔到大旗嘅角色啦，令到佢咧就成咗名啦。咁Jimmy 咧細個就喺銅鑼灣天后居住嘅，佢好叻喎，讀華仁小學同埋華仁書院嘅，即係中一嗰年啦，之後就美國移民咗啦。咁佢1987年出世，今年都38歲噶啦。佢個樣算後生喎，老實。可能佢個人搞笑咧，我覺得咧中意搞笑嘅人咧係年輕啲嘅，睇落去，因為開朗啊可能。咁佢移咗民之後咧，其實都聽聞係開頭有少少俾人歧視嘅，聽佢啲訪問有講啦。如果大家係想知道多啲佢嘅 background 咧，可以聽下嘟嘟姐啊，The Do Show 應該叫做。咁佢裏邊係有訪問歐陽曼成嘅，同埋呢排坊間都好多關於佢嘅報道啊。咁咧，大家可以聽多啲啦。因為我今日主要咧就唔係想講翻佢成世人啦，點樣開始啊，點樣乜乜物物啊，咁樣走上嚟啦。不過另外我都想係咁意講一句啫，就係如果大家想睇佢叫做近期啲嘅電視啊電影演出咧，就可以睇下佢舊年參演嘅《內景唐人街》，而家喺 Disney 嗰度咧 ，Disney Channel 下面咁就有得睇翻噶啦。嗱，咁其實點解我好想提下呢位 Jimmy 咧？一來係都呼籲一下如果有啲人未識佢或者冇睇過佢演出嘅咧，可以上網 search 佢個名咧，
就已經一定揾到好多好多條影片係關於佢之前做棟篤笑嗰啲內容，係真係好正。尤其是佢講個 Guess How Much 啊，同埋咧佢其中有一段咧係講啲外國人啊煮隻爛鬼帶子又好大陣仗，但係咧我哋香港人啦叫做煮飯啊或者中國餐廳應該係話啲廚師哇好犀利，一個人整幾百樣餸咧都係30秒嘅啫，所以係好搞笑。佢亦都扮得好神似，所以大家可以睇下㗎。今次佢嚟香港開棟篤笑咧，我係期待咗好耐，不過好可惜，我又唔識人，又冇背景，又唔想買黃牛飛，唔想助長呢啲咁嘅趨勢啦叫做，所以咧我真係買唔到飛睇。但係好彩身邊有個好朋友，佢買到飛睇喎，咁我都有問佢觀後感係點嘅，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下啫。咁其實咧 Jimmy 嘅香港棟篤笑演出咧，已經喺15號嗰日完咗㗎啦。咁好多人睇完嘅評語咧，都讚不絕口喎，有啲仲係哇讚到識飛咁樣。咁當然亦都有人唱反調話唔知佢講乜，唔明 get 唔到。咁我相信嗰啲人可能本身對佢認知唔多。嗱，老實講，我自己就唔係人人都係啦。我對睇棟篤笑演員咧都要有啲感情先得嘅，即係唔同周星馳啊，即係可能哇周星馳係就算你10零歲啲僆仔咧，你睇翻都覺得佢好好笑，唔使培養感情，一睇就覺得好鬼好笑嘅。我身邊有好多咧細我20幾30年嘅人咧，都係視周星馳為第一偶像嘅老實。咁所以我覺得哇唔同嘅，即係同棟篤笑演員唔同。棟篤笑演員咧係第一眼望到佢，因為佢又冇話好多影像喺度陪住佢，真係一碌棍咁企喺度講嘢噶嘛。咁所以好唔好笑好取決於佢嘅表情啦，佢嘅動態啦，同埋佢自己講嘢嘅節奏。咁我覺得 Jimmy 咧係少數令到我就係我啫，唔係話其他人覺得哇真係好好笑，同埋好快就覺得佢好好笑嘅人。嗱，咁佢今次咧算係首次喺亞洲演出啦。咁佢選擇咗香港紅磡體育館作為首站嘅，舉行咗5場，吸引咗好多人睇。咁當然啦，包括我哋香港嘅明星啦，黃子華有去啦，嘟嘟有去啦，仲有係許冠傑嗰啲嘢都有去喎，好犀利喎。同埋咧，其實佢喺翻嚟演出之前咧，近排都翻過嚟香港一次。咁如果有 follow 佢 IG 嘅人咧，都見到佢哇周街去食嘢啊，喺度懷緬下當年喺香港生活啊。咁其實我覺得佢都做到宣傳香港嘅作用啊。同埋我見到佢咧好搞笑，好中意去買金鏈，唔知係咪有人贊助佢，還是唔係？佢都可能係有少少 hip hop feel 啦，佢中意戴啲金鏈喺條頸度啦。咁佢又好中意擺首飾喎，佢好得意喎。咁佢介紹香港啲金啦，又介紹香港啲美食啦。我自己都有睇，覺得其實如果我係一個外地人睇到佢介紹，都真係會可能吸引到人嚟香港嘅喎。咁我覺得佢對香港係有自己嘅情感喺度，唔係話純粹話博收視咯。佢就係真心中意，所以佢要錄低佢。咁同埋佢話都好多年冇翻嚟香港啦，20幾年，所以佢係諗起好多往事，好開心，亦都翻咗去自己舊居天后嗰度睇下，懷緬一下嘅。雖則我冇入場睇啊，但係我都訪問翻我入咗場睇嗰位好朋友，咁佢話成個棟篤笑其實係值得睇，真係好笑嘅。嗱，我呢位朋友咧笑點唔低噶，即係唔係咧乜都笑餐死嗰啲人嚟噶，但係佢都覺得 Jimmy 係好笑嘅。但係我都想講，我呢位朋友英文係好好嘅，咁所以佢可能特別容易覺得好笑添啦，因為大家都係英語嘅底啦叫做，咁所以咧 get 到佢啲笑話咧都唔出奇嘅。咁至於你話有人睇過覺得唔好睇啊，又彈又剩嗰啲唔緊要，因為我覺得無論我哋覺得幾好笑，即係就算我覺得周星馳 No.1 好笑，都有人覺得周星馳講埋啲核突嘢啊，好 cheap 啊，佢啲戲我真係唔睇，一樣有嘅。咁所以唔緊要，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尤其是女人嚟講啦，我諗我係周星馳 fans 個堆咧都係 top 嗰啲嚟嘅，我直情可以將佢啲戲咧背咗台詞啦，連配樂都背到出嚟嘅，即係唔係套套都得，但係好多都得咯。咁所以我絕對係一個中意即係搞下笑啊，低低能能啊，中意睇搞笑嘢嘅人咯。可能我相信我幽默感都唔差。其實我有朋友咧叫我去做咩棟篤笑加唱歌嘅，好鬼頂人。我話咦呢樣嘢有人做緊㗎喎，其實邊個咧？就係朱咪咪同尹光咯。佢哋咪就係一路搞笑一路唱歌，唱得又好聽噶咯，代表人物。所以咧，我冇咁叻啊，暫時都做唔到啊。好啦，咁我再講下 Jimmy
佢今次喺紅館演出係點啦。咁除咗頭先我話吸引咗好多大明星去睇啦，亦都吸引咗好多香港人啦、內地人啦，真係去上網搏命撳飛嘅。咁我咧就睇翻佢開場好得意喎，我都可以俾啲短片大家睇下嘅。That was too much, man. The fireworks, $10,000 per second. 蝕死本啦已經。You guys got your money's worth. Everything else is just gonna be a bonus, okay? This part you can video. This part you can video. It's okay. It's the beginning. It's the end. I'll make you a deal. You can video this part. You can videotape the end. I got a little fun thing for you guys, but just don't videotape the middle. That's a nice. It's my material. I'm gonna shoot it, put it on a special, and show it to people that couldn't make it here tonight. You know what I mean? So let's not ruin it for them. We good with that? Great. Great, Hong Kong. Just for you guys, I'm gonna do it again. All right, let's go. Ladies and gentlemen, are you ready for the show tonight? Give it up for Jimmy. Oh, yeah! Okay, that's it. 佢嘅開場咧，大家都聽到係佢叫人影㗎嚇，我哋絕對唔係偷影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即係盡情咁睇下佢開場嗰一下。咁當然佢叫大家收機嘅時候，觀眾都好乖嘅，即係收嘅，或者真係錄低咗咧，都係自己暗啞底睇，唔會公開啦。咁佢出場好正啦，好似 Beyonce 咁彈出嚟啦，即係人哋開演唱會爆彈出嚟。始終可能佢喺外國見得多呢啲出場，好得意啊，好型啊，所以自己都想試下。咁佢裏邊亦都包含咗大量嘅廣東話元素。其實佢主要係用廣東話嚟講，因為其實嗰陣時我啲朋友買飛都驚，哇！佢會唔會全部講英文啊？聽唔聽得明㗎？以為會有字幕啊之類啊，原來唔係喎，佢大部分係廣東話，咁所以咧 OK 啱到香港人去睇。咁我亦都覺得佢好好啦。就算我聽朋友講佢講英文都好啦，佢都係講慢咗，即係比起佢平日擺上網嗰啲短片係再慢咗啲，同埋啲口音咪啱翻香港人聽。咁所以好多人都話啊，只要你係即係可能用英文都對答到嘅人咧，聽佢講棟篤笑係完全冇障礙㗎。咁我都相信係嘅，因為佢平時亦都會講下英文啦，上網我自己都聽得明㗎啦。我自己覺得我會考都唔係好叻㗎咋，我英文唔知我都唔記得我會考係 D 定 C 嘅啫，即係合格啦。總之咁我 A level 都合格嘅，咁但係咧唔係好叻嗰啲咯。但係聽佢英文冇障礙嘅。佢今次嘅棟篤笑內容咧，主要係講一啲自己成長嘅故事啦，或者文化差異啦。聽聞佢亦都有擺翻咧佢以前喺華人讀書嗰啲相出嚟，亦都聽聞佢咧都唔係聽聞啦，佢自己做訪問講，就同翻啲同學咧重聚好開心咁嘅。佢係一個比較簡單嘅人咯，你聽佢啲訪問都知道佢覺得有咩係最開心。佢話最開心就係同人傾起往事嘅時候你記唔記得啊？嗰陣時幾搞笑，即係佢係中意呢啲好簡單，同一班朋友喺度傾下偈，同埋唔需要專登去 show 佢自己好搞笑嘅一面，即係大家好似好朋友咁樣，佢就已經好開心啦。其實今集我唔會講好長，我主要都係講下，我覺得哇，見到阿 Jimmy 嚟香港開棟篤笑，好開心，因為我覺得終於都引入一啲比較特別嘅又受歡迎嘅表演啦，唔係一味唱歌啦。咁另外我覺得好感動咯，睇佢平日講佢嘅，即係因為呢排佢為咗宣傳又好乜都好啦，應該係啦，佢就好多訪問㗎，所以我呢度都唔講太多，亦都唔想好似篤爆晒其他台又好，篤爆晒佢啲表演都好啦。因為聽聞你聽得多佢嘅訪問就劇透咗佢嘅棟篤笑，不過 so far 佢棟篤笑都已經完咗啦。咁我反而係想表達一下對佢嘅感受啦，因為其實我都係一個好中意追夢嘅人嚟㗎。未至於好嚴重嗰隻，即係話追唔到夢我會死嗰啲，唔會，亦都唔夠佢堅持。咁所以其實唔好啊，半撚坑。
我記得咧，我睇佢講自己點樣唔去讀經濟啦，爸爸揾埋一個好好嘅出路俾佢都唔讀，激死佢阿爸阿媽咁樣啦，就走去做棟篤笑。但係佢堅持，佢亦都捱餓，自己做幾份工，都係想追尋呢個夢想。我好欣賞呢種人。其實有時聽佢講嘢咧，我都會眼濕濕，因為可能我自己而家都唔細，覺得追夢會唔會太遲呢？咁但係後生嗰時候未開竅喎，所以我一聽到人可以追夢咧，我都會好想佢哋成功啊！咁我記得我對上一次聽人講追夢，聽到眼濕濕，已經係哇好多年前啦，可能10幾年前聽阿農夫唱456 Wing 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呢首歌？其實呢首歌都係講佢哋堅持去，即係冇錢都要唱 hip hop 咁樣啦。咁我嗰陣時都覺得好感動。咁後期農夫都算仲有啲名氣啦，所以都戥佢哋開心嘅。咁我自己就冇呢種膽量，咁希望將來仲會有啦。因為其實我又唔係真係好老，仲有氣有力去追噶嘛。同埋始終自己有啲經歷，令自己覺得其實冇嘢係可怕嘅咯。只要自己勇往直前，就試下都無妨。同埋我想講下咧，我近排咧專登咧岳高個頭嚟行啊，即係行街嗰時，我平日成日睇手機噶嘛。因為我都想試下喺街會唔會撞到 Jimmy， 如果係咧，真係想揾佢 selfie 一下。我平日喺街見到嗰啲咩演員啊、明星咧，係完全冇興趣 selfie。我同自己講，除咗真係撞到周潤發想影一幅之外咧，其他都冇乜大興趣。但係 Jimmy 咧，我真係好想，因為我真係好欣賞可以做棟篤笑嘅人。我覺得佢哋好叻，個腦轉得好快，同埋真係要好唔怕醜噶。雖然我對住啲朋友都好唔怕醜，棟篤笑咁嘅款，但係你要我企出嚟講笑話咧，真係唔容易，因為棟篤笑係會睇到即時反應。如果人哋冇反應咧，你會好尷尬噶嘛，到時點兜咧，係咪？咁所以我覺得佢真係反覆經過長年累月嘅累積經驗。佢曾經講過咧，講一個笑話覺得好笑嘅話咧，佢係會練1000次，即係我唔知有冇誇張咧，但我相信係會練 N 次咯。咁我聽林海峰都講過類似嘅説話㗎，即係要練好多次。咁我都明白嘅。黃子華都係啦，寫稿都寫成年㗎喎。咁所以每一段笑話背後咧，其實都真係笑唔出㗎啦。可能佢哋自己，因為一來好辛苦諗出嚟，二來講咗 N 次，仲點會笑？所以我好欣賞呢種咁有急才、咁有幽默感嘅人。希望有一日我自己都可以做一場好小型嘅棟篤笑，咁就都真係無憾啦。最後我想講就係真係呼籲下一啲仲有夢想嘅人啦，無論你係後生嘅，因為中年，因為老人家，其實追夢永遠都唔會遲嘅。我都藉此咧鼓勵下自己，都要好似阿 Jimmy 啊、周星馳後生啊，或者好似啲運動員咁，有夢咧就努力去追，話唔定自己都可以做到自己心目中嘅偶像嘅。仲有，即使係怕辜負咗爸爸媽媽嘅希望，都要認清自己目標。如果認為自己追嘅夢真係值得去追，亦都係好鍾意，唔少會後悔嘅呢，就唔好因為屋企人反對就放棄。歐陽萬成都講過，佢話寧願要父母失望幾年，都唔好要自己後悔一世。我好認同。咁佢自己都好爭氣啦，最終係成功咗，排除萬難，捱咗咁多年苦，終於成功。而家衣錦還鄉呢，仲帶埋父母上台，多謝大家。咁我相信佢阿爸阿媽都好開心，個仔得到自己嘅夢想之餘，自己有光榮，有咩開心得過啊？父母見到自己嘅細路仔開開心心做自己中意嘅工作，仲要帶挈埋自己都威先，係咪啊？追夢當然唔容易啦，但係我哋都唔好放棄啊！咁我而家呢，其實拍 YouTube 都係追夢之一嚟㗎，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多謝大家收聽，拜拜。